親愛嘅上帝，請賜我雅量從容地接受不可改變嘅事，賜俾我勇氣去改變應該改變嘅事，並賜俾我智慧去分辨乜嘢係可以改變嘅，乜嘢係唔可以改變嘅。當我再去 depth 真啲呢一篇寧靜禱文嘅時候呢，我所有嘅不安、焦慮、煩惱呢，就喺1秒鐘之內一掃而空啦。即係真係嘅，我覺得呢，其實人一切嘅煩惱都係來自於佢分辨唔到，或者冇智慧、冇勇氣咁去面對一啲去改變到嘅事，同埋去改變唔到嘅事咯。呢篇禱文呢，係可以引導人以務實嘅方式去接受現實咯。如果我哋真係想釋放晒所有嘅煩惱、焦慮、不安嘅話呢，必須要好清楚咁樣去分清楚我嘅事啦、佢嘅事啦，同埋天嘅事。咁呢個位呢，亦都係討論緊我哋而家傳書導讀系列傾緊嘅嗰本書《被討厭的勇氣》入面主張嘅課題分離咯。因為人嘅擔心呢，基本上係向住兩個方向嘅咋，亦即係話人嘅能量呢，都係喺呢兩個位嗰度流失嘅。第一就係成日會擔心其他人嘅事，第二樣嘢就係成日會走咗去擔心未來嘅嘢，一啲不確定嘅嘢。但係如果我哋真係諗深一層啊，成日將個注意力或者成日去擔心其他人嘅嘢啦，或者係未來嘅嘢咧，其實係冇用嘅，亦都係好不切實際，因為你係控制唔到嘅。如果我哋成日將啲注意力放喺啲我哋控制唔到嘅嘢身上咧，持續係咁樣，甚至乎咧成為埋習慣，你成個人係會變得好無力噶。因為就好似打機或者打牌咁樣，你鋪鋪都打輸嘅，鋪鋪都出衝嘅。咁呢個遊戲又點會好玩呢？我哋係擅自地俾咗一個不可能嘅任務自己啊，因為佢嘅事啊，即係其他人嘅事啊，或者天嘅事係我哋控制唔到嘅嘢嚟嘅，外在嘅嘢唔到我哋理噶。人嘅煩惱、人嘅痛苦，好大程度上就係來自於佢好想其他人按照住佢心入面嗰個劇本咁樣去行咯，甚至乎去操控、強加好大嘅壓力喺外界或者其他人身上。咁但係呢一篇禱文呢，就提醒翻我哋一個真相，就係原來喺呢個世界上唔係所有嘢都要圍住我哋嚟轉嘅咯。咁樣講係咪好似好消極咁樣呢？係咪即係代表躺平呢？係咪即係叫我哋去放棄呢？絕對唔係，反而係乜嘢呢？佢係提醒翻我哋做嘢要順勢而為啊，要按照翻個規律嚟到去行動啊。即係好多嘢都係分咗你控制到嘅部分同埋你控制唔到嘅部分嘅。譬如以考試為例啊，你想考好個試攞高分，你可以做嘅嘢係去花時間去溫習咯，去做試題咯，做萬全嘅準備咯。咁呢個係你可以控制到嘅範圍嚟嘅。咁但係去到考試當日啦，佢會出啲咩試題，佢出嗰條題目係你擅長嘅定係唔擅長嘅，你係控制唔到嘅。當日會發生咩事？可能你去考場嘅途中會唔會塞車呢？會唔會踩屎呢？你係控制唔到嘅。咁生活嘅藝術就係我只係 focus 翻喺我控制到嘅範圍嗰度咯，亦都同時對一啲可能發生嘅狀況做好準備咯。而同一時間亦都係忽視同埋放低一啲我哋控制唔到嘅部分咯。咁我哋做好晒我哋可以做到嘅嘢之後，就要做一樣好重要嘅嘢，就係放手，就係臣服啊，就係 let it go 或者 let it be 啊。咁呢個位講緊嘅呢，就係我哋有冇勇氣咯。真係做咩都係咁嘅，我哋就終於能夠將能量呢係對焦翻喺有用嘅地方身上。所以呢個概念，呢一種生活嘅藝術絕對唔係消極嘅，而係最務實嘅做法嚟嘅。你去再煩惱，你去再擔心，唔見得係特別清高或者係有啲咩用咯，只會係純粹嘅精神內耗嚟嘅啫。又或者對我哋身邊嘅人，甚至乎家人都係嘅。可能有啲家長為佢仔女嘅嘢煩惱啊，見到一啲朋友家人都擺明行錯路噶啦，可能我哋會擔心佢哋，係好正常。咁而你可以做嘅嘢，可能就係勸佢哋咯，或者教佢哋咯，或者去分享俾佢哋咯。咁但係條命係屬於人哋噶，人哋聽唔聽呢，就係人哋嘅事咯。即係好多戀愛腦嗰啲朋友，你見到佢識埋嗰個男朋友或者女朋友，根本都係扭扭教教嘅。你分享你嘅意見俾佢知，你講你嘅睇法俾佢知，咁但係佢聽唔聽呢，又係睇佢自己咯。咁因為有啲嘢呢，係真係要由翻當事人自己親身去經歷去體驗，佢先至明噶。如果我哋太過擔心，甚至乎太過操控干預嘅話呢，一方面可能佢會怪翻你轉頭噶，另外一方面呢，亦都係介入咗其他人嘅因果咯。你話佢主動向你求助，你去分享，咁係好正路嘅。咁但係如果你有太多嘅干涉嘅話呢，先唔好講話對對方有冇效啊，起碼肯定嘅就係你自己都會好辛苦咯。同埋喺呢個位入面呢，亦都係冇做好個課題分離啊。因為課題分離就係管好自己嘅事就足夠噶啦，其他人嘅嘢勸到就勸，勸唔到嘅都要 let it go 嘅。咁呢個概念真係可以應用喺幾乎我哋生命中每一個範疇嘅。譬如以瞓唔着為例啊，失眠為例啊，好多人瞓唔着嘅時候會好猛啊，或者會好急啊，好想逼自
自己快啲瞓着。咁但係其實瞓唔着呢，係你控制唔到嘅嘢嚟嘅。你可以做嘅係由佢瞓唔着咯，接受佢瞓唔着咯，同一時間就係去反思翻點解會瞓唔着咯。會唔會係攝取咗過多嘅咖啡因呢？會唔會係瞓之前食得太飽呢？食得太多刺激性嘅食物呢？會唔會係因為成日睇藍光，搞到個大腦以為依家仲係日頭，就破壞咗個自律神經呢？咁呢啲位呢，又係我哋可以控制到嘅嘢嚟嘅。同埋，即使依家唔係咁瞓得着都好啊，我能唔能夠堅持聽日都可以喺大約偏早嘅時間都起身呢？即使可能起身嘅時候會有啲辛苦嘅，但係我為咗調教翻好我自己嘅生理時鐘，我都會俾自己去起咗身先咯。咁呢啲係我哋可以控制到嘅嘢嚟嘅，但係喺當下嘅瞓唔着呢，係我哋控制唔到嘅嘢嚟嘅。咁如果我哋又係可以睇翻清楚邊啲控制到，邊啲控制唔到嘅話呢，你係會一身鬆晒嘅。又或者如果有朋友要上台演講啊，或者要去比賽啊，賽前可能會好緊張嘅，同樣亦都可以應用呢句土文嘅。如果我哋有緊張嘅心情啦，甚至乎手震啦，呢啲係控制唔到嘅。我哋首先係可以俾自己去接受咗呢啲情緒先，然後第二步就係即使喺呢個咁緊張嘅情緒之下，我都繼續俾自己去深呼吸咯，又或者坐下放鬆身體嘅肌肉咯。因為身體同埋我哋嘅情緒某程度上係有啲關係嘅。我哋嘅身體如果能夠放鬆到嘅話，我哋嘅心理、我哋嘅情緒都同樣係會跟住放鬆嘅。第三就係可能我哋可以刻意地、主動地同自己講一啲正面嘅自我對話咯，譬如係放鬆，我做到嘅，我正在喺度盡全力，而咁樣就足夠啦。我接受一切瑕疵，我好 proud of 我自己能夠勇敢地上台嘗試。咁呢啲對自己正向嘅自我對話呢，係我哋控制到嘅嘢嚟。咁對於真係上到台或者嗰個比賽最後嗰個表現呢，又係我哋控制唔到嘅嘢嚟嘅。而生活嘅藝術或者最寶貴、最奢侈嗰個位，就係我哋要去接受個未知咯，嗰個不確定性咯，就係喺當下盡情咁去投入咯，接受所有發生嘅可能性咯。咁而往往當我哋能夠全面咁去接納自己嘅時候呢，無論個表現係點樣都好，呢個經歷都會成為我哋最珍貴嘅回憶咯。好多人呢都係俾唔可以控制嘅嘢呢係壓垮咗自己，譬如就係太過在乎輸贏啦，嗰個結果啦，導致到可能連第一步都行唔到出去咯。咁但係輸贏啊，或者最終嗰個結果，有陣時唔係我哋可以控制到嘅。如果我哋個頭腦成日強行要自己控制晒所有嘢，或者所有嘢都要完美，唔容許有半點嘅瑕疵嘅話呢，咁就會好焦慮噶啦。咁但係最終成個效果亦都會表現得唔好咯。咁所以無論做咩都好呢，我哋都要有智慧去睇翻清楚邊啲係我控制到嘅範圍，邊一啲係我控制唔到嘅範圍，邊啲係我嘅事，邊啲係其他人嘅事，邊啲係神嘅事，然後我淨係將我嘅注意力全部放晒喺我自己啦，或者我控制到嘅範圍嗰度，咁我成個人就會一身鬆晒噶啦。咁如果大家覺得 OK 嘅話呢，我都非常鼓勵大家呢係將呢一種做人嘅藝術應用喺你生活所有嘅範疇咯，尤其是係喺你依家覺得煩惱嘅其中一件事身上。咁大家不妨可以試下用呢個角度去思考你而家正煩惱緊嘅問題啊，我都幾肯定呢，你能夠將啲嘢分翻開嘅話呢，你就會一身鬆晒。而如果去到最後你都真係放唔低，咁又可以點呢？咁就將你放唔低嘅呢股情緒交俾個天啦，交俾神啦，明白到佢永遠都同你喺埋一齊。因為喺當下接唔接納到啊，都未必係你當下可以控制到嘅事。咁我哋就接納佢，可能暫時接納唔到咯，都值得俾翻多啲時間自己，對自己寬容一啲。